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好味道，好開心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啲煮嘢食嘅方法同埋心得。今集我要教大家做嘅係乾燒伊麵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材料先，有伊麵、草菇、韭黃、芽菜、雞肉、清雞湯、鹽、老抽、蠔油同埋糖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準備功夫。首先將啲雞肉切絲，跟住就可以加入糖、生抽、生粉同埋油，醃佢10分鐘。將韭黃切段，草菇切片，將水加到入一隻鑊入面，水滾之後就可以落伊麵，伊麵煮到腍身之後就可以瀝乾備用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煮啦。首先燒紅咗隻鑊，之後落油，跟住加入雞絲，煮到8成熟，之後就可以將佢擺喺隻碟度備用。再喺隻鑊度加入草菇，炒大概1分鐘就可以加入蔥。炒一炒之後就可以落韭黃同埋頭先煮咗嘅雞肉，再兜一兜就可以落伊麵，用個鑊鏟不斷推散啲麵，炒大約半分鐘之後就可以落老抽同埋蠔油，不斷兜令到啲顏色變得均勻。而家就可以落啲清雞湯同埋芽菜，跟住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講一講啲材料嘅份量啦，大家可以暫停咗個屏幕，或者撳翻下面條 link 去翻我哋個 website 度，呢個 QR code 咧都可以去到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， 有咩問題就記得喺下面留言。仲未訂閱我哋個頻道嘅朋友，記得撳個訂閱掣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